血啦，呢個上唔到6樓嘅。啊！之前爸爸個老友就喺呢度喎。哦，華茂慈善基金上面。你都醒喎，撳呢個卓健啊！我影咗個特康盛嘅啦，佢喺度拍嘢，我又喺度拍嘢。哇！哇！嗰個命理大師啊，擺銅鑼灣嘅，仲要加咁貴租，犀利喎！搞仲得嘅。24樓 24 我哋喺幾多樓啊？呢度去唔到。呢度去唔到啦，咁我哋走完做咩？去玩 lift 啫嘛。你做咩喺度玩 lift 啊？升降機落。你做咩陪我玩 lift 啊？回應下。見你入咗嚟，有人喺度望下，你唔好喺度師叔叔跳嚟跳去，咁樣啲阿姐夾實你嘅，好多人睇住喺度。周圍都有人睇住啊！好難得。2樓 second floor。